跟住係到我啦，同埋我先生 Nicholas 嘅。咁我都好想分享翻啦。咁其實我以前細個咧都係讀天主教嘅學校啦，咁其實都已經認識咗天主。咁不過咧就因為離開咗學校咧，其實我就冇堅持到呢個信仰啦。咁但係到依家長大啦，有啲人生經歷啦，又成為咗媽媽之後咧，咁就對於信仰帶俾我哋嘅一啲信息咧，其實會有唔同嘅體會或者唔同嘅領會啦。咁而我就同阿 Jean 一樣啦，其實我都一直都覺得我自己有好彩，但係唔係因為我屋企好有錢，我想做咩都得，要咩有咩，而係當我遇到好多困難嘅時候咧，其實我嘅屋企人啦，同埋我嘅朋友啦，都會俾咗好多支持，俾咗好多愛我，令到我一直好相信愛呢件事咯。咁而家諗翻咧，其實我覺得可能都係天主嘅安排啦。其實佢都一直喺我身邊啦，想透過唔同嘅人啦，同埋事啦，話俾我聽啊，其實佢喺度嘅，只係我係選擇咗用我自己嘅方式去面對我嘅生活，察覺唔到佢咯。咁我覺得呢個舞蹈團咧，其實係俾咗一個機會我去再次認識天主啦，深化翻我同天主之間嘅關係嘅。咁另外咧都好想講一講咧，其實我個姓名咧 Gianna 咧嘅故仔。咁點解我會選擇呢個名咧？咁係因為其實 Gianna 咧都係一個女士啦，佢係一個好熱心嘅教友啦，咁亦都係一個醫生啦，佢幫好多好窮嘅人咧去醫病。咁佢同時都係4個小朋友嘅媽媽啦。咁喺佢懷有第4胎嘅時候咧，其實佢就知道自己咧患咗呢個卵巢瘤，咁佢係需要做呢個手術啦，同埋終止懷孕咧，去維持佢嘅生命嘅。咁而當時佢都好堅定咁樣表示咗啊，如果必須要喺佢同佢小朋友中間要揀一個咧，咁佢就係毫無疑問一定要揀小朋友。咁我諗在場嘅父母啦，咁其實你哋都應該會好明白點解呢個故事會觸動到我啦，亦都相信大家咧，如果真係遇到呢個情況咧，個選擇都會同阿 Gianna 一樣嘅。咁喺呢個舞蹈嘅過程入面啦，我都會經常反思自己嘅生活啊、價值觀啊或者信念啦。咁尤其是係到即係呢個時候啦，即係學阿飛話齋，咁呢個過程係有好多犧牲、好多改變，咁要需要好大嘅堅持啦。咁我都會有想放棄嘅時候，咁但係正正就係呢啲情況咧，就令到我更加知道啊自己嘅初心係乜嘢，自己點解要堅持啦。咁我而家啦就成為咗人媽媽啦，我知道自己嘅使命就係要好好教育我嘅下一代啦，為呢個世界、呢個社會咧種下一粒善良嘅種子嘅。咁同埋咧知道咗即係認識咗呢個教會之後啦，都個體會好深，就係覺得教會啦、信仰啦，帶到好多人與人之間嘅溫度同埋支持啦。咁亦都好想係呢個機會咧，我想多謝我嘅代母 Annie 啦。咁其實 Annie 咧係我嘅表姐嚟嘅，咁其實佢喺我嘅成長中咧係佔好大嘅一部分嘅。咁但係咧都我細個咧都跟佢翻彌撒嘅喎。其實我已經係初步認識咗咩叫禮儀啦。咁但係就係好奇怪地咧，其實我一直都知道佢係天主教徒，但係佢從來都唔會話俾你啊，你係天主教啦，天主好好㗎，天主嘅道理點點點。但係其實咧喺佢嘅生活圈啦，或者喺佢嘅個人品格上面咧，我係完全體驗到一個真正嘅基督徒應該係點樣啦。咁所以我好多謝佢啦，亦都好多謝你帶俾我認識呢個舞蹈團啦，認識到 Louis 啦，亦都好神奇地咧，我喺呢個舞蹈團咧就遇翻我好多年前嘅瑜伽班同學仔阿飛咯。咁所以我又覺得成件事係好恰當啦，發生得好好啦，咁好奇妙啦，咁係好感恩呢一切嘅發生嘅。咁就最後咧，亦都係要好多謝我嘅先生啦。咁因為咧其實我決定唔加入呢個舞蹈團嘅時候咧，我唔知道佢會願意同我一齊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個都係我哋兩個之間對我哋嘅婚姻嘅承諾啦，或者對我哋家庭嘅承諾啦。咁而家咧有天主嘅保佑啦，咁我哋有信仰喺我哋家庭入面啦。咁我覺得咧，令我哋嘅家庭變得更加美滿啦。咁最後咧都好希望天主啦能夠保守我哋在場嘅每一位都有一個改變嘅勇氣啦。咁同埋力量去改變啦。咁就希望大家咧都要可以持住一個信
信望愛嘅精神去關心愛護身邊嘅每一位啦，咁就可以世界會變得更加美好啦。翻返嚟廣告先首先我重複翻我嘅姓名叫 Nicholas 啦。我揀呢個姓名嘅原因係因為最主要係因為我本來嘅英文名叫 Santa。我本來叫 Santa 又唔係因為聖誕老人，而係我真係唔知點解打唔中，叫咗自己叫 Santa。跟住之後認識個天主之後咧，跟住我知道要入教咧要安排自己一個姓名，咁我機緣巧合嚟㗎嘛，咁同埋天主嘅安排，咁我就叫翻聖誕老人個姓名。聖誕老人嘅姓名就係 Nicholas。Nicholas 呢個人，除咗我因為呢個原因我要揀呢個之外，我亦都係需要學習作為信仰裡面嘅 Nicholas 係點樣嘅一個人咧。佢係一個樂於助人，亦都係見義勇為、伸出援手幫助弱小社群。總之佢邊度有需要幫助，佢就出嚟幫助。所以其實演化到今時今日嘅聖誕老人，咁佢好派禮物俾小朋友，幫助弱小咁樣。咁我應該唔係應該，我係需要學習呢位聖人嘅榜樣。咁跟住去翻我呢一年嚟嘅心路歷程咧，咁我首先都係多謝我太太啦。其實咧，回覆翻佢頭先所講，咁係我一開始我唔知道自己會有勇氣去參加呢個舞蹈團。後尾我亦都多謝代母 Andy， 咁兩位俾咗鼓勵我，咁我就毅然去參加啦。當時我對天主嘅認識係零，真係零。係好多謝兩位帶我入嚟呢個圈子，加入教會，認識一班天禧號嘅船員。我知道我唔係自己一個人，套用翻我最中意嘅球隊嘅格言 You will never walk alone， 我自己就嗌佢 never walk alone 嚟嘅咁樣。所以我係多謝兩位，而且我知道我自己需要選擇一位神代父去陪伴我喺信仰歷程成長嘅時候，我係完全毫無保留，我係同都嚟講我唔使揀代父，因為我有一個代母，係啊，認定咗。咁所以多謝你。另外咧，過去一年咧，參加咗1年嘅舞蹈團啦。我知道入教有嗰4時期3階段。每一個階段有唔同嘅感受啊。其實，因為由一開始初期嘅時候係未開始讀聖經或者係認識耶穌，一開始只係透過一啲可能係哲學方面或者心理學嘅角度去切入宗教，嗰啲反而係我好有興趣嘅 topic。譬如呢個本我、自我、超我呢幅圖啦，我而家仲記得個冰山嚟嘅。咁我同埋我個人係包有頸嘅，我都會應該都知。好多呢啲嘅 topic 我都好熱烈地討論。咁所以當時咧嘅我就係啱好，因為呢啲 topic 好似係我，咁我就開始認識宗教。由頭先所講嘅0變做0.5啦，未去到有。咁嗰陣時候我就覺得自己開始建立咗所謂而家經常講嘅信德，開始相信。咁跟住去到中間，我成為咗舞蹈，真正因為經過修學禮變咗舞蹈者之後咧，咁我就開始聆聽福音、聆聽聖言，學習基督徒嘅生活方式，例如祈禱、出席禮儀、出席彌撒嘅時候，我就會睇到多啲，嗰陣時就會真正接觸到信仰咧。咁我就建立咗呢個對天主嘅期盼，咁所以係即係望德。我講咗信望，咁但係其實大家知道係信望愛三德。愛係咩咧？唔追多講，就係我本身冇嘅嘢，但係我要學習點樣喺愛嘅方面出發，愛嘅角度做任何事。大家睇睇呢句嘢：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相信頭先講咗信德、盼望、望德。呢個係包容同埋忍耐，係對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亦都人與天主嘅關係。呢4樣嘢我加入嚟之前我係冇嘅。
咁而家係學習去做到包容、做到忍耐、做到相信、做到盼望。咁呢個係我加入咗佈道團同埋接觸天主之後學到嘅嘢咯。最尾咧，我係想多謝 Louis 啦。我要開翻段歌詞，我唔係唱，雖然我唔介意唱歌嚟。上個禮拜啱啱完成最後一堂嘅進補班啦。咁 Louis 用咗一首歌做總結，咁我都想套用翻呢首歌做總結。首歌叫做《默默有事》，咁我見到最尾嗰一段咧係好有意思，亦都係我哋呢班後洗者今晚進行後洗禮嘅寫照。首歌個歌詞叫做：當飄過漫天的雨絲，擦亮了心靈，磨去了尖刺，哭泣過便茁壯，人生本多變，全都嘗試。再學習感謝那舊時，可等待揭開新故事。人在經歷中，唔記得咗。人在經歷中得失總有意思，係啦。咁呢個係我哋後洗者將會今晚經歷緊嘅事，亦都去，因為係個新我，咁就係學習點樣放低舊我，迎接新我。係就係咁，仲有多謝我嘅嘉賓啦、朋友啦，抽空出席我哋見證我哋今日，係多謝。